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咁今日啦，又係上嚟追擊阿河馬嚇。咁追擊河馬之前啦，就同各位觀眾講下。咁由琴日啦到今日啦，個天氣都急降啊嚇，個氣温啦就轉得好快，大家就注意保暖啦嚇，保重好身體。因為本人啦的而且確個身體個抵抗力都唔係幾好，所以啦就感覺到自己咧就可能感染到感冒。咁啦呢把聲啦就已經有啲沙啦，由琴日開始有少少咳，大家就唔好介意我講嘢把聲唔係幾好啊嚇。咁講佢之前啦，大家就訂閱下我啦，幫我分享啦、留言啦。咁正式開始，我今日啦要追擊河馬嚇。河馬呢個大三婆啦，就去到琴日啦，就拖住個篋啦，帶埋個80歲嘅阿伯啦，就去長洲啊嚇。咁咧就唔知邊個啦，就俾個意見佢啦，叫佢去長洲做直播啦。咁之前啦，好多網民啦、觀眾都亦都知道佢之前啦幾個台啦未俾 YouTube 禁播嘅時候，就成日做直播啊，叫人哋課金啊，諗住後邊亦都有金主撐佢啊嚇。咁咧就喺條街度做親直播啦，都俾我哋啲香港市民啦就去追星啊嚇，而係其實係追星嘅啫，就係咁啦，就搞到佢啦，成日都中途啦就做下直播都停播啦，因為啦佢嘅行為啦就令好多香港無論男士女士都好啊嚇，即係對佢嘅所作所為啦就人神共憤啦，由頭到尾啦就係所謂嘅路人皆知啊嚇，司馬昭之身啊，擺到明就係為咗阿伯個450萬而嚟嘅啦嚇，亦都係令到阿伯啦呢個鹹蟲啦，為咗一個40幾50歲嘅女人啦，就5個仔女孫都唔要啦，仲要搞到報東周啦。咁報東周啦，好明顯啦，就係呢個大三婆啦，叫阿伯咁做㗎啦。咁因為阿伯啦，人老入花叢啦，就俾呢個女人都迷到都就昏昏頓頓啦，就做出嗰啲行為啦，就令人不齒啦。作為一個咁大年紀嘅父親，都做埋人哋阿爺嘅人，會為咗一個女人啦咁樣啦，就令人無法接受啦。亦都係啲仔女啦，就係睇穿晒啦。亦都係唔認同佢啦，所以啦，佢啲仔女就好聰明咁知道，如果唔咁樣做啦，就會俾呢個大三婆啦，將佢阿媽啦辛辛苦苦嘅積蓄啦，俾呢個女人呃晒啦。雖然啦，呢個大三婆啦就知道阿伯有450萬，而呢個阿伯咧亦都係成日靠呢個450萬嚟引誘阿大三婆同佢啦就發展呢段關係啦。如果佢咧唔係喺大三婆面前成日啦就講自己有450萬啦，咁呢個大三婆啦亦都唔會黐埋一個成80歲嘅阿伯身上啦。佢自己咧亦都曾經啦就講過啦，佢都成80歲啦，我同佢行埋一齊唔係為錢，唔通貪佢夠老咩？呢個說話啦係大三婆自己親口講出嚟㗎啦嚇，亦都係當其時啦，佢俾啲網民啦追擊到佢啦，就好無奈咁，亦都覺得可能冇希望咗，就同阿伯講離婚啦。咁亦都係阿伯啦，就喺青田村日日屈蛇啦，走去麥當勞坐啦，咁樣就持續咗成個禮拜啦。咁呢件事啦，就好多網民都知啦，就唔需要我再講啦。咁今日啦，我要講㗎啦，就係佢啦嗰個 YouTube channel 啦開通咗之後啦，就一路就諗住做直播啦，就叫人哋課金啦。因為阿大三婆啦，就錢啦，就對佢嚟講啦，比條命仲重要啦嚇。咁啦，就唔知邊個啦，就提議佢去長洲做直播啦，就叫佢唔好喺香港因為啦，佢亦都唔可以喺屋企佢青田村嘅個公屋入邊做直播啦，因為呢個係違規啊嚇。咁佢就唯有去戶外啦，或者去出邊嘅地方，或者係租個地方。咁啦，佢曾經啦喺香港啦就租過酒店啦，就
俾好多網民舉報啦，嗰間酒店咧都唔歡迎佢啦，就唔做佢生意啦，亦都唔租俾佢啦。然之後咧嘅嗰個所謂佢嘅軍師啊嚇，幫佢開通 YouTube channel 嗰個所謂嘅門哥啊嚇，阿門啊，而家都係令到我哋香港人好覺得佢係好令人討厭，一個不知所謂嘅一個男人啊，亦都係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播主啊嚇。咁咧佢有少少學識啦，咁就幫阿河馬啦就開通咗個盈利啦。如果唔係啦，河馬就自己就根本就唔識得去開通盈利啦。咁因為開通 YouTube channel 啦，必須要填好多嘢啦，亦都有好多英文嘅表啦要填啦，資料啦咁啦，如果唔係因為阿門啦，佢根本啦就係一路啦就冇辦法開通盈利。而家開通咗盈利之後啦，今日啦就為咗揾錢啦，就帶住阿伯啦就去到長洲。咁啦，佢就諗住去到長洲啦，就可能等住租間屋住2-3日啦。如果唔係啦，佢就唔會拖住個篋啦，係咪？如果佢諗住話入去做個直播就出嚟嘅話，就唔使拖住個篋，就帶埋阿伯啦。咁啦，去到長洲啦，佢首先啦就喺間酒樓啦，就坐低食嘢啦，就發佈同人哋講啦，同佢所謂嘅中粉寶寶講啦，陣間4點啦，佢就會開直播嚇。其實啦，點解要做呢個呼籲啦？你話佢蠢啦，定係精啊，定係傻西啦嚇？咁啦，我哋啦，佢就成日話人哋西啊嘛嚇，咁我哋就用蠢西嚟形容佢啊嚇。佢咧又成日話人蠢啦，蠢啦，佢就用到個蠢啊嚇，所以我哋又話呢個蠢西啊，呢個蠢西啦，去到長洲啦，坐低咗酒樓之後啦，就喺度發佈，就喺度一邊食嘢咧，就一邊同阿伯講，陣間啦，我哋4點鐘啦就會做直播啦，就各位粉絲寶寶就留意我嘅直播啊，記得日日嚟我嘅直播間啊嚇。其實咧就乘機咧就呼籲人哋陣間佢直播嘅時候咧就課金俾佢啦，呢個就係佢嘅最大嘅用途啦。呢個大三婆啦，除咗錢啦，就會用腦之後啦，其實就冇乜腦噶啦嚇。咁咧喺佢食嘢嘅時候啦，亦都係講咗一啲令人咧更加對佢咧反感、更加之討厭嘅兩對就神憎鬼厭，令人咧就即係真係覺得呢對夫婦啦都唔知係乜嘢嘅，即係賤畜啦嚇嚟形容啦，唔愛仔女之誼啦，亦都係對啲仔女啦施毒手啦，從來啦我都冇聽過人哋都所謂嘅苦毒不吃兒啊嚇，自己嘅老豆啦會咒自己嘅女啦快啲死啦，死早過自己嘅，所以話呢個老人家啦邊度會值得人去可憐啦？即使河馬啊遲早啊好快啊攞唔到450萬就會離棄佢啦，佢都唔值得任何人去同情啊嚇！因為各位觀眾亦都知道河馬啦就不停咁呼籲緊如果啦我啦遲早改嫁啦，你就唔好自殺啦早2日啦，亦都有一條影片啦，佢就同阿伯講我啦，如果再改嫁啦，你就其實要戥我開心啦。如果我改嫁得好啦，我可能仲會照顧翻你啦。你就千祈唔好自殺啦。所謂真係啦，因為啦我如果真係冇辦法支撐落去啦，你都唔好怪我改嫁嚇。我啦都照顧咗你成年啦，要怪啦就怪你啲仔女啦，撿走咗嘅450萬嚇，就不停咁啦，就喺阿伯嘅身上啦，就打毒針啦，就離間佢哋父女之間嘅感情啊嚇！一路以嚟啦，阿伯啦就成日咧，即係聽佢呢啲即係成日咧離間佢哋父女之間嘅感情嘅説話，亦都係一種要挾啦。阿伯其實咧即係退無可退啦，因為佢對佢啲仔女做出嘅所作所為
啲仔女都冇辦法再接受翻佢，同埋啦，佢成日啦詛咒啲仔女啦，為咗得到阿河馬啦就嘅認同啦，亦都係將佢嘅亡妻攞出嚟講啦。若果我係佢啲仔女，都冇辦法接受個老豆嘅所作所為啦。你為咗一個女人唔愛我哋，唔同我哋一齊不特止，你仲要將個阿媽攞出嚟鞭屍，呢啲真係簡直就係真係不是人啊！嚇，我啦就鬧佢啦，就賤畜啦，直頭啦就亦鬧佢係太監啦，成日都話自己啦，仲有幾勁啦，同阿河馬啦一晚幾多次啦，呢啲即係簡直都聽到都令人想嘔啊嘅所作所為啊！嚇，兩個賤口啊賤種啊，天生一對啦，對佢啦我就毫不留餘地啦鬧佢啦，真係好激氣啦，講親佢就咁啦，我唔想扯到之前嗰啲嘢啦。咁呢個河馬啦，就趁住食嘢嘅時候啦，就想吸納一啲人啦，就會聽佢嘅直播啦，就爆咗一段仔説話出嚟，就話你知唔知啊？何生啊，早2日啊去揾咗佢個女啊，去佢做嘢嗰度等佢啊，意思啦就話佢啦係阿伯啦，就叫佢啦就鼓動阿伯啦去佢個細女嗰度返工嗰度報個細女嗰度出入嚇，結果啦佢就話啦個阿伯啦真係等咗成日啦，就等到佢個女出現啦，就見到佢個女啦就追住佢，就叫佢個女啦就追住佢啦，就要追住佢做乜啊？咪就為咗個450萬咯。你唔係話同嗰啲仔女咧脫絕晒關係嘅啦咩？你阿伯唔係話帶錯佢哋幾個嚟呢個世界嘅咩？做咩嘢又要同佢追住個啲仔女，仲要去騷擾啲仔女啊？既然你唔係話揾到一個好好嘅老婆，乜對你好好，咁咪同佢好好過埋下半世咯。你點解仲要去騷擾個女啊？咁結果啦，大三婆啦就由佢口中講出嚟啦，就話阿伯啦去追揾到佢個女嘅時候啦，就追住個女，個女就係咁走啦，唔睬佢啦。佢就話嗰個女啦好冇人性啊嚇！個老豆追住佢啊都唔睬啊，仲要跟住啦個老豆啦用盡氣力截住佢嘅時候啦，佢仲要問一句説話死老爺做乜嘢啊？其實啦，我哋啲網民啦，聽到佢講呢句説話啦，即係話佢個女啦，直俗稱佢老豆為死老嘢，我哋都唔覺得有問題喎。好多網民啦、留言啦、説話啦，都覺得你呢個阿伯抵死㗎啦！你而家行過嚟做呢啲行為舉止，依然都唔係話知錯，想同翻啲仔女一齊，亦都係因為呢個女人鼓動你去做呢啲嘢，想喺啲仔女上邊攞翻個450萬，同呢個女人啦就過埋下半世啦嚇。而呢個女人啦，你啲仔女都睇清楚晒。如果呢400萬到手啦，呢個女人就絕對就唔使2個月就撇甩你啦。你呢個阿伯啦就真係不知所謂啦，亦都係講句唔好聽，即係為咗人哋講嘅俾女人迷啊迷。即係人能老入花叢完全失去理智都係因為一個人嘅本身嘅人品道德好有關係啦。如果你嘅人嘅心態咁冇問題，又唔係一朝半夕，一相處一頭半個月就可以令到幾十年嘅一個大好家庭，相處咗幾十年嘅仔女，你個亡妻幫你生咗5個仔女，一個仔女有問題，即係我唔相信5個仔女都會同樣做出一樣嘅反應，就係證明咗你係的而且確就係為咗女人就失咗人性啦嚇。咁啦，我咧就大致上啦，因為呢條影片啦，今日呢條影片可能都會有少少長因為啦佢喺長洲又搞咗好多事出嚟啦。咁啦，我會播一節佢嘅間中我吸落嚟嘅一啲錄音俾大家聽嚇。首先啦就播呢一段先啦，聽下呢個大三婆係點樣講佢啲仔女嚇，又係點樣煽動阿
伯啦，呢個人啦，即係個心地咧係幾咁壞呢個大三婆，你咧搞到人哋個屋企啦好地地啦就散咗之餘啦，你唔係話真係對呢個阿伯有心之餘，成日咧就為咗阿伯個450萬啦，就煽動個阿伯啦同嗰啲仔女搞到有幾僵得幾僵啦嚇，叫嗰啲阿伯啊去害自己啲仔女啊，即係各種方式都用盡啦嚇，軟嘅唔得就用硬嘅，又叫啲阿伯爆嗰啲仔女啲黑市啊，作啲古仔出嚟啊，佢阿伯個仔啦，其中有一個當差嘅，又話佢曾經乜，總言之啦，呢啲所作所為啦，就唔應該係一個做人老豆可以做出嚟嘅行為啦。咁大家就聽下呢一段啦嚇。大家講阿豪生早兩日去捕到嘅細女啊，捲走去嗰筆錢嗰個女啊，一陣開直播佢會詳細同大家講下嘅，真係好無情啊！電話唔聽啊，你捕到佢，等到佢仲走，搞到佢個老豆咁大年紀要追住佢跑，係咁追到啊，佢跑唔喐啊！仲想擰起嗰隻手，仲想打佢老豆，邊有咁樣㗎？咁無情嘅？佢打落嚟啊！佢啲人啊，根本就係利欲熏心嗰啲人，根本都唔係真正即係誤解我係咩嘢騙你嘅先至保護嗰筆錢嘅，根本就係想吞你嗰筆錢。如果冇理由咁長時間冇見過老豆，既然都撞到都等到佢啦，應該好好同你傾下，聽你講下嘢啊嘛。唔係撞到，特登嗰度揾佢。係啊，你特登去揾佢啊嘛，去捕佢啊嘛。做人邊可能咁樣咁過分㗎？各位觀眾聽到嘛？佢咧呢個大三婆啦，就話佢個女，佢話阿可伯啦，就等到佢個女出嚟啦，然之後就追佢啦，然之後個女啦就唔睬佢啦，然之後仲話個女仲想打佢啦，想喐手啦，呢啲咧似係大三婆嘅個人見解啦，我絕對唔會相信啦，我相信網民都唔會相信佢個女會咁做啦，由頭到尾人哋都冇出嚟回應過你任何嘢。就證明咗佢5個仔女其實係好有家教嘅。如果稍為冇少少品德家教嘅人，早就對你個大三婆做出一啲你冇法想像嘅嘢啦。你而家就話佢啲仔女揾藉口捲走你嗰啲錢就怪喺我身上，話因為我識你所以咧就收埋啲錢就賴我啦。佢嘅意思話，其實啦事實就係咁樣啦。如果你唔係你呢個大三婆出現，人哋一家人之前早2個月之前新年仲去台灣旅行，帶住個老豆，雖則個老豆可能喺佢哋心目中唔係一個慈父，但係都係自己嘅親生老豆啦，對佢都仲有個個都仲有後生啦，就一家大細去旅行啦。結果你出現之後咧，啲仔女咧先同嗰個所謂不知所謂嘅可伯呢個慘伯先斷絕咗關係。因為對佢講乜嘢佢都聽唔入耳啊嘛，係咪？咁啦，佢啦就呢一個影片啦，就係喺度煽動緊阿伯啦，即係意思話啦，亦都係同所有嘅網民或者係專登啦就播出嚟啦，就話佢啲仔女對佢幾絕情啦，可能啦就博同情啦。咁其實啦，全香港嘅市民啦都知道呢個大三婆及起條尾都想做啲乜啦。咁啦呢個就係其中一段啦嚇。咁跟住啦，佢啦就去咗呢個。嘅咧，你覺得？咁啦，其中啦，跟住啦，佢喺嗰度食完嘢之後啦，就去咗呢個長洲嘅好多酒店啦嚇。因為啦，佢啦一入咗長洲啦，就好多網民啦，你都知啦，佢所謂嘅忠粉啦，佢自己覺得佢世界級網紅啦，就遍地全世界啦。其實啦，佢嘅
黑粉寶寶啦，先真係遍地全世界全香港啦。佢一入到呢個所謂嘅長洲啦，就好多人啦就影咗佢啲相啦，就 po 咗上去佢嘅嗰啲 Facebook 啊，同埋嗰個河馬關注4.0嗰度就話咗俾人聽，佢而家啦呢兩個怪獸啦就入咗嚟長洲啊，拖埋個喼啦，咁啦就好多人啦就已經開始啲網民啦就開始追擊佢啦，咁啦就睇到佢就去咗幾間酒店啦，就問結果啦就又走翻出嚟就冇租到房啦，咁就拖住個喼啦。我相信啦呢個大三婆啦就入去長洲之前啦，就冇上網去 check 過，亦都冇上網去訂房啦。咁啦，好坦白講啦，唔好話香港人啦，即使你去到大陸而家你呢個大三婆呢單新聞啊，好多大陸嘅網民喺我哋廣東區都已經對佢呢兩個人呢單新聞足成年啦，都知道呢個大三婆40幾歲嫁一個成80歲嘅阿伯，嗰單新聞，因為通過東洲嘅訪問即係無線做咗個直播，好多人都知道呢件事啦。咁佢啦就係講句唔好聽，去到長洲人哋租酒店嗰啲人都唔歡迎佢啦，就去咗幾間酒店都話俾佢聽冇房。事實真係唔係咧？大家諗下有冇可能啦？佢入咗去幾間酒店，都冇租到房，走咗出嚟。咁然之後啦，佢自己啦就話原來啦今日啲酒店啦就爆晒喎。咁啦，佢就揾咗一個公園，一個路邊嘅公園，就揾張凳就坐低咗，跟住啦就諗住啦就開直播啦。結果啦個電腦啦就開唔到啦。咁咧因為佢發布咗話4點鐘要現場直播，叫大家關注佢結果咧就開唔到啦。但係咧佢個手機咧就開得到啦。咁咧佢就用手機咧就做咗直播啦。咁咧我就同大家講下啦，佢用手機就開咗直播。咁佢喺嗰個直播間嗰度講啲乜嘢啦？咁佢就同所有嘅佢嘅粉絲寶寶講，粉絲寶寶唔好意思我啦就諗住今日嚟做直播㗎，點知啦嗰個電腦啦唔知點解頭先我試過開極都開唔到又上唔到嚟做直播。好彩啦，我就啦做咗帶咗手機，我個手機咧都可以做到直播㗎。咁而家啦我咧就用手機同大家上嚟見面啦各位粉絲寶寶，好耐冇見啦，好掛住你哋就講埋呢啲咁嘅嘢啦。然之後啦，就有一班年輕人啦，就經過佢喺嗰度做直播。咁咧，佢嘅直播嘅內容啦，就毫無內容啦，亦都係講埋講去咧，就係講埋呢啲廢話啦。咁啦，佢咧每一次無論上載乜嘢影片，佢都冇內容嘅，就係同阿伯一係咧就講粗口，一係咧就鬧啲黑粉、黑網台。黑粉啦就所謂我哋嘅市民啦、網民啦，就係總之啦唔認同佢嘅就係黑粉啦。黑網台啦就係鬧佢噶啦，轉播佢啲節目噶啦，就係黑網台啦。咁啦，佢又講咩嘢啦？大家聽下。超咗時，可能啲粉絲都走晒唔等我哋。哇！真係好凍點咁奇怪？可能佢哋喺嗰邊等因為電腦嗰邊部電腦搞唔掂。佢話部電腦搞唔掂定係我 set 錯乜嘢呢度係咪俾觀眾望一望，佢用手機就係咁直播係直播緊。個畫面咧唔好意思各位，今日又遲咗。頭先個電腦又係唔得嘅，依家電腦都唔知做乜鬼。
可能擺咗4-5個月咯，可能發霉。咁啦，呢個大三婆啦就話佢個電腦啦冇辦法直播啦，所以用手機直播啦。咁播下啦，佢嘅播嘅內容啦，我就唔想即係轉播俾大家睇一下，亦都冇乜嘢值得好睇嘅。佢啦就喺度唱歌，就唱咗幾首歌，專登走去長洲啦，就為咗唱幾首歌做直播啊嚇，又冇內容啊嚇。唱咩歌啦？唱埋啲完全啦，你聽到都想作嘔嘅歌啦，我就唔想播啦，因為版權嘅問題啦，唱歌亦都會有禁播嘅嚇。咁啦就做下啦，做到後邊啦，我就會俾大家睇下呢兩個戰斧啦，去到邊度啦，都俾即係香港人對佢人神共憤嘅真係嘅實質嘅嘢啦，去到長洲市民啦，係對佢係作出咩反應啦？你會講嘢，你係咪好想俾人打？我都唔識得吹水，屌你又話見一個打一個。我幫你揾一大把。大家聽下。打得嘅。我打麻將就得。打麻將得。你喺我度話屌你一個抽10個啊嘛，見一個打一個啊嘛。大課金嚇，大家聽清楚下，呢個係長洲嘅市民對佢哋作出嘅呼籲。長洲嘅市民趕佢哋走，完全唔歡迎佢。係啊，加咗喎。當然啦。戴低個口罩睇下個樣啊，邊個？你影響我哋同粉絲傾偈啊！又係粉絲咩？黑粉嘅大佬啊！你黑個鑊咯！大佬。佢話：你唔好影響我同我啲粉絲傾偈啊！跟住嗰個網民話：你有乜有嘟嘅粉絲咩？黑粉你就大把。我幫你揾一大把。好吧，你同我打得嘅。我打麻將就得。打麻將得。你喺我度話屌你一個抽10個啊嘛，見一個打一個啊嘛。喂，你隻抽。呢個網民啦。亦都係肯定係好關注佢噶啦，呢個顯伯啦，曾經咧就成日都話佢自己有3000門生啦，成日都即係喺度恐嚇人啊，又恐嚇阿水哥個台啊，又乜啊，話去到邊啊，佢都外國啊都有幾多人啊，又話自己識武功啊，又乜啊，又叫人哋出嚟打擂台啊，所以即係不知所謂啦。總之呢個阿伯好我唔講多，網民都知啦嚇。屌你隻抽啊！你會講嘢，你係咪好想俾人打？我都唔識得吹水，屌你又話見一個打一個，一個打10個，屌你又太極劍，乜閪劍？我哋斯文人，我唔會亂打人嘅。拗你知啊喂！打你老母，拗你知啊你老母！咁多地方你唔肯去，講得咁勁打人，你個把撚嚟㗎！又識邊個喺長洲？又何止邊撚個啊又？冇乜撚嘢啊，使你望啊！長洲我何事㗎？屌你老母！好撚大聲嘅市區，大聲啲啊！屌你老母！你出嚟啊！呢度唔係你一個人㗎噃。呢度唔止一個人添。係啊，咁你點解要干擾我哋咧？干擾你老母啊！公共地方嚟㗎！傻撚咗啊你！傻㗎！你傻撚做，等你講嘢啊！交你啊！交佢啊！你喺度，你買嚟㗎！你傻嘅你嚇？呢度嚟㗎？呢度嚟講啲風險範圍啊，唔撚都直播啊，傻閪！冇撚錯啦，公園諗起播㗎。我幾街咁閪，屌你咪講範圍。人哋唔歡迎佢喺呢個公園直播。我行幾步啊呢度？我帶你行過嗰度。我帶你行過去啦。哇，原來咁多嘢玩嘅。我理你哋。你老母，好撚大聲嘅平時。出聲啦！對你老母，大聲啲啊！喺我後邊好撚聲。好啦，各位粉絲寶寶，我哋下次見啦，落播先啦，係落播先啦，拜拜，拜拜。拜你老母。你哋啲人喺度鬧粗口啊！係粗口點樣樣咬撚聲？各位粉絲寶寶，我哋落播先啦，拜拜。呢啲人喺度講粗口，你去到
邊啊，全香港人啊都唔會俾你喺街度去公共場所直播啦！你個死河馬，你啊令人啊全香港人啊，即係就神憎鬼厭。結果啦，佢就中途又斷咗直播啦。啦，亦都係因為咧就係租唔到房啦，咁佢結果啦，佢就係出翻去去翻坐船出翻去中環啦嚇。咁我哋咧就以為呢單嘢就完啦喎，結果啦去到中環啦，就好多粉絲寶寶啦，就喺中環嘅碼頭就等緊佢啦喎。咁咧就等緊佢出嚟啦，就係即係見到佢兩個一走出嚟啦，就所謂嘅粉絲寶寶啦就追星啦嚇。咁啦就大家又聽下佢啦，真係幾受到香港人嘅歡迎啦嚇，真係令人啦就係無論佢行到邊度啦，佢唔係話佢全世界都係佢嘅粉絲嗎？我真係發覺啦，全世界都係你嘅黑粉多啫喎，粉絲咧就冇見兩個啊！喂，唔好唔報啊喂！我報警司報警司！我哋熱烈歡迎我哋嘅國際網紅紅啊佢啦，而家就喺中環嘅碼頭啦，一落咗船啦，就俾成過百個網民啦，就圍住佢啦喎。而家啦，佢就圍住佢，其實佢自己啦，佢呢個人啦就係咁衰格啦，以為自己啦就係好有道理啦嚇。咁咧就同嗰啲網民咧就喺度糾纏啦。其實咧佢自己可以直接走嘅，坐車或者接架的士就走啊，就喺度同啲網民喺度就互鬧啦。因為佢咧覺得佢啦就好有道理啊嘛，佢就唔知道佢啦原來咧係幾咁犯眾憎啦，成日都話人哋欺凌佢啦，係因為你嘅行為啊令人哋覺得啦即係不能接受，先會咁樣對你，又唔見人哋對其他人係咪？鬧人哋過街老鼠添啊！自己80歲啦，你都咁折墮？佢由琴日嘅節目啦，出咗幾條片啦，點解令到香港人更加對佢神憎鬼厭啦？亦都係不停咁啦，就喺度發布一啲言論啦，又話乜嘢黃絲啊、反中亂港啊呢啲字句啊，擺明咧就喺度挑逗緊香港人嘅底線啦，亦都係專登喺度發布一啲咁嘅言論啦。其實啦，我哋香港人啦經歷咗好多嘢啦，早就已經唔想再提到呢件事啦。咁佢啦就專登啦。就係刻意啦，成日都攞佢個台啦。我哋香港人係針對你河馬，針對你呢對夫婦，真係不知所謂嘅即係兩個賤畜，就唔係針對成個咩同國家有咩關係啊？咩反中亂港？中國我哋而家香港同中國係一家人，係冇分噶啦。咁佢咧就刻意成日咧攞呢幾句詞，又話黃絲啊，又話反中亂港啊，嚟形容我哋香港對佢嗰啲所謂嘅黑粉啊嚇，擺明咧就喺度挑撥離間啊嚇。咁咧就更加令啲網民啦就更加之討厭佢啦，見到佢咧就神憎鬼厭啦。我咧就幾欣賞呢個阿姐啊嚇，呢個靚女啊，呢個女士啊對佢嘅追擊啊嚇。
咧就攞個手機係咁出嚟影人啦，又話人哋搞事分子啦。知唔知得叫廉恥？我知唔知得叫廉恥啊？過百名網民啊喺嗰度追擊佢啊嚇，大家就可以想像到呢個人啦，真係令香港人幾咁神憎鬼厭啦。跟住咧，佢而家就報警啦，又係。各位觀眾，呢個河馬啦，佢之前啦都好中意報警啦，咁啦佢又報咗警啦，咁好。隔咗大概就20分鐘到啦，警車就嚟咗啦，咁就佢咧就跟咗架警車就啲粉絲就後尾就話佢係應該就係翻咗去差館嘅，去咗灣仔差館啦。咁啦，當其時差人嚟到嘅時候啦，嗰啲網民就話：我哋都又冇同佢又冇人打佢，又冇人攔住佢，係佢自己唔走啫嘛。佢咧喺度浪費緊警力啊！我唔明你哋啲香港警察點解咯？跟住咧啲差人啦就叫咗佢上車喎。咁啦，啲網民啦就其實咧就好唔滿意啦，就話佢啦浪費警力啦，我哋又冇人阻止佢啦，佢可以搭車走噶。我哋追星啫嘛，明星見到明星啫嘛，係咪？佢成日都話自己係世界級大網紅啊嘛。咁既然係世界級大網紅啦，梗係有人追星噶啦。咁啦，結果啦佢又報警啦。咁咧跟住琴日啦就好多一啲網民啦，就喺去到嗰個差館門口就等佢出嚟啦，就等唔到啦。結果啦就今日我拍片之前啦，就嗰個4.0嘅河馬嗰個4.0嗰個群組嗰度啦，就話佢琴日啦就喺差館度得搞到2、3點先放佢出嚟啦。因為啦，之前一日啦，佢去大鬧佢嗰個大仔屋企嗰個大廈啦，佢又報咗一次警啦。即係咧，其實咧，人哋差人咧已經警告佢，你唔好成日再報警啊嚇。所以啦，而家啦，琴日啦，佢又報警啦。咁啦就即係啦，肯定係受到差人嘅警告啦。你喺度啊，即係一啲小事就即係浪費香港警察嘅資源啊，或者立亂咁報警啊，可能啦就唔知告佢啲咩條例啦，警告佢啦，就搞到夜晚啦，成嗰啲人話啦，成2、3點鐘先見佢喺差館度走出嚟啊嚇！咁啦，呢個咧就係琴日啦，佢入去長洲嘅成個經過啦。咁我咧就想嚟同大家各位觀眾分享啦。的而且確啦，呢個死河馬啦，真係我哋啦就對佢嘅所作所為啦，就一啲都係即係睇唔過眼啦。一定要追擊佢啦。結果啦，佢啦仲好串咁啦。佢咧琴日唔係喺直播嗰陣時啦，人哋問佢點解唔加阿伯個名啦？佢就話：你哋唔好再攻擊我啦，我加咗阿伯個名啊！人哋又話佢講大話啦。有乜可能啊？你前一日啦，佢仲話如果我同你離婚你咧就唔好自殺啦，我改嫁都係冇辦法噶咋因為啦，我都想嫁個有錢啲嘅人㗎。你話呢啲人呢個人嫁邊要得㗎？同阿伯都未離婚就成日都講，如果我改嫁，如果我改嫁，呢個sorry 嚇，呢個阿伯啦真係唔識得點樣形容，即係啦有咁嘅老豆啦，真係如果係我啦，都覺得真係，唉都唔識講啊！咁各位觀眾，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啊，因為咧個喉嚨有啲唔係幾舒服啊，所以啦呢條片啦就唔好講太多啦。咁記得喜歡我呢條，而家有啲喉好渴如果喜歡我呢條影片嘅，就幫我 click 個 like、留言、分享、訂閱啦，唔該晒各位觀眾，下次再見。